喺加拿大係咪好難揾工？喺多倫多讀咗1年 postgrad 之後，會唔會易啲揾工 ？Fresh grad 冇返過全職，冇本地經驗，係咪揾唔到工呢？相信好多想嚟加拿大或者喺加拿大揾緊工嘅朋友咧，都會遇到相同嘅問題啦。今次咧，我就要以一個喺多倫多讀咗1年 postgrad 冇本地經驗、冇 full time 經驗嘅過來人身份咧，去分享一下我喺揾工嘅過程入邊咧，會遇到啲咩困難啦，同埋有啲咩解決方法嘅。如果你都想知道更加多揾工嘅 tips 同埋揾工嘅實況嘅話咧，就記得要睇到最後啦。咁首先講翻我自己嘅 background 先啦。咁我喺香港讀大學嘅時候咧，就係讀 PR 同埋廣告噶啦。咁我喺香港嘅時候咧，就翻咗2年嘅 intern 啦，當中有包括一啲嘅大型 PR 公司啦，亦都有翻過一啲大型嘅 consulting 公司嘅。但係我就冇任何 full time 嘅經驗啦。而呢一堆嘅工作咧，主要都係關於 PR 啊、media、communication 啦同埋 consulting 嘅。咁所以咧，我喺呢邊揾工嘅時候咧，亦都係揾翻呢啲 field 嘅工啦。加上我喺多倫多讀咗1年 postgraduate certificate 啦。咁呢一個 course 咧係關於 digital marketing 嘅，咁所以 digital marketing 亦都會喺我揾工嘅範圍之內啦。而喺我呢個 program 咧，我哋係需要讀一個 intern 或者 co-op 咧，先至可以畢業嘅。咁我需要翻工嘅時間咧，就係由2024年5月開始翻啦。咁其實咧，我第一次開始揾工咧，就係喺2023年9月至10月期間啦。因為喺嗰陣咧，已經有啲大公司出咗一啲 MT 或者下年 summer intern 嘅 program 啦。嗰陣時就諗住報下先啦，因為譬如喺香港報呢啲嘅話咧，通常都會有 app test 做下，好彩嘅話就會有 interview 啦。咁但係咧，報咗之後咧，係完全沒有回音啦。即係我記得我有做過幾個 app test 嘅，但係就冇回音啦。咁之後咧，我就放棄咗一段時間啦。咁直至到去2024年嘅1月咧，我就正式開始揾工啦。咁我揾工嘅 platform 咧，主要有幾個嘅。第一個就係 LinkedIn 啦，我自己係用得最多嘅，因為通常每一個公司佢出 job posting 嘅時候咧，你可以睇到佢公司本身係做啲咩㗎啦，佢嘅 LinkedIn 活唔活躍啦，有冇其他嘅員工嘅。咁所以咧，你喺呢個時候就已經可以篩走咗好多好 suspicious 嘅公司啦，就唔去 apply 嘅。咁除此之外咧，我都有用過 Indeed 啦，但係我自己覺得 Indeed 會比較多一啲小型嘅公司啦。有時你未必知佢間公司係真係 scam 定係一間真係 fair 嚟嘅公司啦。同埋我亦都喺上面遇過一啲詐騙啦，咁所以我用咗一排咧就冇再用過啦。第3個我用嘅 platform 咧就係 Google 啦。其實你喺 Google 度 type Google Jobs 咧，佢會彈咗一個 tab 出嚟啦。咁佢喺嗰度咧就可以出晒所有公司有嘅 posting 啦，包括有一啲嘅大公司佢哋出 job posting 咧係唔會喺 LinkedIn 上面出嘅。咁呢一啲咧就可以透過 Google 嘅呢個 search function 咧去揾到嗰一啲嘅 job posting，你就可以喺嗰度報嘅。而最後一個途徑我揾工咧就係透過學校入邊嘅 career page， 嗰度有啲工咧其實都係 link 翻去出邊人哋公司嗰個 application 嘅啫。但係有一啲嘅細公司嘅工咧喺嗰度可以直接 apply 啦。咁你變咗你嘅競爭對手咧，主要咧都係學校同一個 program 嘅人嚟嘅。咁我最一開始嘅策略咧就係 focus 報 intern instead of full time 嘅，因為我報咗幾份之後咧，發覺其實我報 full time entry level 嘅工咧又太多人同我爭緊啦。咁所以咧，我就後尾就放棄咗啦。我就諗住如果我報 intern 或者 co-op 嗰個競爭細啲，應該會好啲啦。咁同埋我之前因為喺香港都叫做翻過一啲嘅國際知名嘅大公司啦，咁我就諗住喺呢度都可以揾翻例如 bank 啊、Big Four 啊等等嘅工啦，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啦。後尾發覺咧係完全冇用嘅，冇任何回音㗎啦。但係後尾就放棄咗揾大公司啦。咁之後咧我就轉去揾咗一啲中型或者小型嘅公司咧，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多啲嘅。咁去到2月嘅時候，我報咗20幾份 intern 度啦，開始咧就有 interview 嘅，有 interview 嘅工咧全部都係 intern 啦，一份 full time 嘅工都冇嘅。咁所以之後咧我就完全冇再報 full time 啦，就淨係專心揾 intern 啦。而期間咧我亦都不斷有去更新自己嘅 resume 啦，去改格式啦，同埋改內容啦，希望咧就可以令到嗰個內容嘅格式係更加吸引到嗰個 employer 嘅注意啦，同埋增加我有 interview 嘅機會嘅。而除咗 resume 之外咧，我亦都係有準備到我自己嘅 portfolio 啦，即係譬如我而家拍緊呢個 YouTube channel 咁樣啦。咁呢啲嘢咧我就冇寫到落去個 CV 嗰度嘅。之前喺學校做嗰啲 project， 我翻工做嗰啲嘅 project 咧，亦都可以擺埋落呢個 portfolio 嗰度啦。咁去到2月中嘅時候咧，由於我收到嘅 interview 都真係好少啦，咁所以咧我就開始嘗試喺 LinkedIn 嗰度揾人 coffee chat 啦。咁其實呢個對我嚟講咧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困難啦。一開始即係我自己係有少少怕醜嘅，遇到啲唔識嘅人，有時我都唔係好知講咩啦。更何況你要係喺一個專業嘅 setting 入邊去揾一啲你完全唔識冇乜 connection 嘅人去傾偈咧，其實真係一件非常困難嘅事嚟嘅。而通常咧，我係會見到一間公司出咗呢份工嘅 job ad 之後咧，我就會即刻上 LinkedIn 咧去揾翻喺嗰條 team 做嘢嘅人啦，或者以前翻過嗰間公司做過 intern 嘅人咧，去問下佢哋可唔可以同我
coffee chat 嘅。咁當然唔係個個會覆啦，咁我亦都好彩揾咗幾個 senior 嘅人去同我一齊傾偈啦。咁其實我一開始主要係想揾 referral 噶嘛，但我發覺咧其實真係好困難咯，即係你同人傾下偈，無啦啦問你可唔可以 referral 啊？其實係一件好尷尬嘅事嚟嘅。咁所以我一開始咧都冇做啦，但係後尾我發覺其實我問咗好嘅話，佢咪會幫我 refer 咯；唔好嘅話，咁佢都係 say no 啫，你以後都未必會再見得翻佢㗎啦。咁不如問咗先啦。咁喺我開口問咗之後咧，亦都真係有幾個人咧係願意 refer 我入去間公司嗰度做嘅。但係始終啦，可能我真係一個冇 local experience、冇 full time experience 嘅人啦。就算我有幾份工係有人 refer 都好啦，都其實係冇乜幫助嘅。咁所以後尾咧，我亦都停咗做呢個 coffee chat 嘅。雖然呢啲 coffee chat 咧冇直接為我帶嚟一啲嘅 job offer 或者 interview 嘅機會啦，但係其實我自己都覺得呢個係一個幾好嘅機會咧，係俾我訓練下我 interview 嘅 skills 嘅。因為其實你喺 coffee chat 入邊，你都係需要介紹自己啦，你亦都需要去主動問一啲嘅問題啊，開始之前同人有啲 small talk 啊咁樣啦。如果你係冇喺呢邊返過工嘅話咧，其實亦都可以透過呢啲 coffee chat 咧去提升你自己英文技巧啦。尤其是如果你係英文唔太好嘅人咧，其實就可以趁機練習一下。如果你到時面試嘅時候有啲咩要講呢？除此之外咧，我當時揾嘅人咧好多都係一啲 manager 甚至 director level 嘅人啦。咁其實可以喺佢哋口中得知到更加多呢個行業啊，最近興緊啲咩呢？佢哋做緊啲咩呢？或者身為一個 intern， 佢哋覺得需要有啲咩特質啦，或者你可以睇下嗰間公司嘅人咧同你個 vibe 啱唔啱嘅。而同我 coffee chat 嘅人都好好啦，其實都俾咗好多建議我啦，例如可以考下啲證書啊，去嘗試做下義工啊。咁所以我覺得 coffee chat 其實都係一個幾好嘅機會，去令你提升自己 overall 嘅能力嘅。咁我由1月咧去到4月咧都 keep 住有報緊工嘅。喺呢3個月間咧，我就報咗86份工嘅。其實我已經唔算係好多噶，我知有啲人咧係報咗100幾200甚至係300、400份工咧先至有 offer 噶啦。咁我自己都自問我未係用盡全力去揾工噶啦。我揾咗86份工入邊咧，總共咧就收到6個 interview 嘅，而全部 interview 咧都係 intern 嘅工嚟嘅。咁喺 interview 之前咧，我通常就會上 Glassdoor 嗰度睇下嗰間公司以前嘅 interview questions 啦。有時有啲人 in 完之後咧，會將成個流程同埋當中問過嘅問題 upload 上去 Glassdoor 嗰度嘅。而我自己覺得呢啲問題都幾準㗎啦。通常咧，我就會喺呢度攞咗啲問題之後咧，就去攞俾 ChatGPT generate 一啲答案出嚟啦，跟住我再自己改翻，可能符合翻我自己經歷嘅嘢。而除此之外咧，我通常亦都會喺 job description 嗰度咧揀咗一啲 keywords 出嚟啦，譬如 internal communication、project management、work independently、teamwork 等等嘅 keyword 咧，去塞落我自己嘅 answer 嗰度啦，或者 self introduction 入邊嘅。除咗喺 Glassdoor 揾問題之外咧，其實有啲問題基本上每一份工咧都會問你㗎啦。大概就係點解你要揀我哋間公司啊？點解想返呢份工啊？你有啲咩優點啊？有啲咩缺點啊？其實呢啲問題基本上次次都會出現㗎啦。咁其實你基本上就可以準備定一 set 嘅答案啦。跟住譬如佢每一份 job description 入邊有唔同嘅 keywords 嘅，你到時咧就可以塞翻落你自己個答案嗰度啦，再改少少咧。其實你背咗佢咧，差唔多每一份工嘅 interview 咧都係問過一堆嘅問題嘅。咁我第一份有 interview 嘅工咧，就係一間英國嘅 tech 公司啦。咁當時所謂嘅 interview 咧，其實都係對住電腦做嘅 video in 啦。我報咗1個禮拜度先至俾我做㗎啦。咁我就當係佢俾咗 interview 我啦。第二個 interview 咧就係一間加拿大 local 嘅廣告公司嚟，嗰間廣告公司都會幫一啲嘅大 brand 去做一啲嘅廣告啦。咁我當時 in 咧就係有一個 account executive 啦，同埋一個 account director 去 in 我嘅。呢一份工咧去問嘅問題咧就 exactly 同我喺 Glassdoor 上面睇嘅一模一樣嘅。咁所以就證明咗咧呢個 strategy 咧係非常之正確嘅。第三份工咧係一間 entertainment 公司嚟嘅。咁我 in 嘅 position 咧就係一個 B2B marketing 嘅 intern 啦。佢都係打電話俾我啦，跟住其實佢係問咗我一堆好 standard 嘅問題就完咗啦。第4間公司咧就係一間 social media marketing 嘅 agency 嚟嘅，佢係一間比較細型嘅公司啦。而我 in 嘅位咧，亦都係一個 social media marketing 嘅 intern 嘅。咁喺第一 round 嘅時候咧，我就見咗佢哋嗰個 founder， 即係佢哋個 CEO 啦。咁而我呢一個 interview 咧，亦都好順利咁進入到下一 round 啦。佢係有一個嘅 practical test 嘅。咁呢個 test 咧就係需要剪一條 Instagram 嘅 reels 啦，同埋去幫啲相去調色嘅，有2-3日時間去完成啦。跟住 send 翻俾佢之後咧，佢就再約我做多另外一次 interview 啦，就係同呢一位嘅 CEO 啦，同埋佢個 partner 去一齊做一個 interview 嘅。咁其實問嘅問題都大致上係一啲好 standard 嘅嘢啦。而第5個 interview 咧就係一間 marketing 同埋 advertising 嘅 agency 嚟嘅。咁呢一間都係一間加拿大嘅中小型嘅 agency 啦。咁第一 round 咧佢都係打嚟問咗一啲好 standard 嘅問題啦。
之後咧就有份 written test 俾我嘅，好搞笑嘅嗰份 written test 咧，佢有一 part 咧係一啲 logic 啊、數嘢啊咁樣嘅嘢啦，我諗佢都係睇下你有冇 common sense 啦。然之後佢另外一 part 咧就係一啲比較關 marketing 事嘅嘢啦，即係佢會問到嗰啲 metrics，跟住要你計啦，但係都係一啲好簡單嘅數學嚟嘅。最尾有個 final in 咧就係同2個 account director 去 interview 啦。第6個 interview 咧就係一間本地嘅 tech startup 嚟嘅。咁我 in 嘅 position 咧就係 content marketing 嘅 intern 啦，因為佢係一間比較細規模嘅公司啦，咁所以我嗰陣就直接係同個 CEO 做 interview 啦。咁其實最後咧我就只係獲得咗最尾呢一間 tech startup 嘅 offer。同埋呢一個 offer 咧係一個 unpaid 嘅 intern 嚟嘅。咁講翻面試流程先啦，咁其實大部分嘅 interview 咧嗰個流程都係差唔多嘅啫。一開始咧就會有少少 small talk 啦，就係問你啊 how are you 咁樣啦。而呢一個部分咧係我自己覺得我做得唔太好嘅位啦。一嚟我自己覺得我到而家做 small talk 都係會有少少尷尬咁樣啦，即係我時會唔係好知講咩咁樣啦，或者人哋問我嘢可能因為我緊張啦，咁就答得唔係幾好咁樣啦。呢一個位咧我係覺得我需要改進嘅。之後咧通常就會叫你做個 self introduction 啦，然之後都係會問你一啲 standard 嘅 behavioural questions 啦。但係唔知係咪因為我以前嘅工作經驗咧都係一啲 intern 啦，同埋唔喺加拿大嘅工作經驗啦，咁所以其實佢唔會話問到好多我嘅工作 details 嘅。即係譬如以前我喺香港咁 interview 嘅時候咧，會問多啲翻 intern， 譬如個 team structure 係點啊，或者我有冇做過啲咩 project 啊咁樣啦。但係呢度咧佢問嘅問題會比較 general 嘅，即係佢唔會指明話啊你翻呢份工嘅時候遇到啲咩情況啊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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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啦。但係佢會係 in general 咁問你點樣解決問題啊，點樣管理時間啊，點樣去 handle 一啲同你意見唔同嘅人啊。而通常面試嘅最尾一 part 咧，佢都係會問翻我話啊你對我哋公司有冇啲咩問題，或者你對呢個工作嘅 description 有冇啲咩問題咁樣啦。咁我覺得呢個位係幾重要㗎啦，而我每次都會做翻一啲嘅 research 嘅。呢一個部分咧，其實最主要就係話俾佢聽啊，其實我有做到 research 嘅，我都對呢間公司有興趣㗎啦。但係我發覺咧，其實基本上你每一次 interview 咧都可以問翻類似嘅問題嘅。背咗呢堆問題咧，基本上咧就冇死嘅。咁我通常會問嘅問題咧就包括 team structure 係點啦，平時係會跟一個 manager 好似 mentor 咁樣做嘢，一定係全條 team 都有機會派嘢俾我做啦。佢嗰條 team 會請幾多個 intern 啊，咁就可以知道大概佢有幾多個位俾你爭。最近做嗰啲咩 project 啦，尤其是喺啲 marketing 啊廣告公司咧，你可以透過喺呢個 process 入邊去了解多啲做緊嘅嘢係咪你真係想做，同埋係咪你識做嘅嘢咧？我亦都會問佢哋一啲關於 intern 嘅 expectation 啦，咁你就可以 match 翻話啊，佢哋講嘅 qualities 你自己有冇做到咧？如果你之前答嘅問題啊，或者 self introduction 冇講過嘅話咧，我有時亦都會喺呢個時候補充翻，其實我都有咁樣嘅。咁其實呢個揾工嘅過程對我嚟講都係一件幾新奇嘅嘢啦，因為 to be very honest 啊，喺香港揾 full time 或者揾 intern 嘅工咧，其實都比我今次揾工嘅過程容易好多啦。可能我喺香港以前揾一個禮拜就已經開始會 interview 啦，但我喺呢度係揾咗個幾月先至開始有㗎啦。咁當中咧亦都有唔少嘅挫折啦。我有2份工咧，其實我都已經去到 final in 嗰一 round 啦，但係最尾都冇 offer 啦。咁我一開始咧就唔開心咗一排嘅，就喺度諗啊死啦，我係咪真係好差咧？即係點解2次去到 final round 都唔請我咧？而嗰2份工咧，亦的確係我比較想做嘅工啦，同埋我真係有興趣嘅 industry 嚟嘅。而且我有時 send 翻啲 email 去問嗰間公司話啊，會唔會有啲咩 feedback 可以俾到我咧？佢哋都冇覆啦。咁其實我就陷入咗一個好自責同埋自卑嘅時候啊，即係我知我唔夠好，但係我唔夠好啲咩咧？我係完全唔知道啦。直至到我後尾又去揾翻嗰間公司啊，佢結果請咗咩人咧？跟住咁啱咧，就有一間公司係請咗其中我一個嘅同學啦。而嗰個同學咧，佢係喺加拿大本地做咗幾年嘅 full time 㗎啦。再加上咧，佢係一個超級 outgoing、超級 presentable 嘅人啦，係好到平時上堂佢答問題嘅時候，我都會真係去留心聽佢講咩啦。咁呢啲嘢的確係我身上係冇嘅嘢啦。咁其實我輸俾佢都好正常啫。同埋我有時覺得可能我最尾去到 final in 佢冇請到我，純粹係我唔好彩啦。可能對方覺得我同佢哋公司個 fight 唔係好夾啦。而呢啲亦都唔代表我係一個好差嘅人咯，因為始終我都去到 final round 啦。如果我真係好渣好差嘅人，人哋都唔會俾機會我去到下一 round 啦。我諗通咗之後咧，個人就開心翻好多啦。同埋亦都同時提醒翻自己咧，要需要去做多啲嘢去裝備好自己咧，去揾到更加好嘅機會嘅。同埋我覺得尤其是喺 marketing 啊 PR 呢個 industry 咧，其實真係好睇本地嘅經驗㗎。因為做 project
你要揾邊個 influencer， 你都需要知道哇加拿大而家最紅嘅 influencer 係邊個呢？或者最近有啲咩 social media 嘅 trend 呢？其實呢啲嘢好老實講，你問我未必會答得好好，或者我一定唔會夠呢度 local 嘅人答得咁好咯。咁所以佢哋想揾一啲有本地經驗嘅人呢，其實都係一件非常之正常嘅事啦。而其實我亦都聽過唔少人講話呢，喺呢度揾工難唔難，其實好視乎你嘅行業嘅。我有聽過有人係讀幼教啦，喺呢邊揾翻幼稚園嘅工作或者 nursery 嘅工作呢，其實好快就揾到嘅。咁所以呢，喺呢度揾工難唔難呢？其實真係好視乎你自己本身嘅經驗啦，同埋你自己做緊嗰行，去對外來或者有海外經驗嘅人士接受嘅能力有幾高嘅。咁你又覺得喺加拿大揾工難唔難呢？如果你有啲揾工嘅 tips 嘅話呢，歡迎喺留言嗰度話俾我知啦。中意呢條片嘅話呢，記得要 like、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啦，同埋 share 俾一啲喺加拿大或者嚟緊會嚟加拿大嘅人睇嘅。咁我哋下次見啦！